今日去農莊食咗1100幾蚊，到底抵唔抵呢？一齊睇下有咩餸啦！大家好，最近刷手機見到坦洲有間新開農莊，咁就當然要去睇下咩嘢料啦。我覺得農莊通常要開喺農地上面先可以叫農莊，咁樣先可以有地道風味。今日要去嘅地方就係開咗喺農村入面，喺呢條綠樹成蔭嘅村路，兩邊佈滿垂釣魚塘、採摘果園、共享菜地。喺呢度食完飯，真係可以有好多節目。嚟到呢度好靠近海邊，有魚塘供客人釣魚，房間食飯，又見到人唱歌，真係好落力留住客人消費。睇下佢場地個廚房都算衛生，乳豬都掛咗喺風櫃入面。由於而家休漁期，海鮮就唔多啦，都係以蟹最多。咁就點咗奶豬一隻，4隻膏蟹，餐牌寫住冇膏包退，咁有保證，當然是啦。再點咗隻狗肚，上湯芥菜、燒排骨、荷塘月色、蒸水蛋、香煎黃花魚，一共8樣。先上隻奶豬，有玻璃皮嘅樣，不過就唔脆。如果係化皮，可能吸引力大啲。個狗肚就真心唔抵食，份量少，味道冇椒鹽咁香口。黃花魚煎得唔錯，肉唔怕散，金黃色咁樣。個燒排骨真心唔錯，完全唔怕肥，而且好入味。曬上芝麻，係上面真係香口又入味。隻蟹蒸最耐，足足差唔多1個鐘。我估計可能有啲冇膏嘅又要換，所以好耐。有保證嘅嘢真係唔同，隻隻都爆膏。其他菜式都係普通，不過不失。個人覺得有得食、有得玩都係一個唔錯選擇。今次分到呢度，歡迎你留言分享邊度有美食，多謝大家。